好啊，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嚟到一個地方啦。咁呢個地方咧，大家見到咧都好 colourful 啊。其實咧呢個嘅背景咧係一個車房嚟嘅，係啦。咁啊係啊咁，但係今日咧我訪問嘅一個嘉賓咧，都係由喺香港過嚟，係兩年到咁啊。但係咧其實咧我就認識佢咧就喺個商會嘅活動度認識啦。但係咧就好高興啦，佢又幾次一嚟到嘅時候就大家好熱情咁打個招呼啦。咁喺中間嘅過程之中咧，原來咧就啲人一認識佢嘅時候，我就話呢個係啲貼紙專家嚟㗎。咁啊貼紙專家係啦，咁啊貼紙專家，咁我咩貼紙專家咧？因為其實咧小弟架車咧都有貼啲膜嘅。咁啊，但係當然咧，我一嚟到做訪問之前咧，都喺度望一望啊，同埋啱啱咧就大家見到咧片頭係有架車咧，其實都係一個佢哋嘅作品啦，可以咁嘅作品啦。咁咧其實貼紙呢一回事究竟係點咧？原來係一陣間我哋慢慢去講緊啦。原來咧未阿 Kenneth 未嚟之前咧，其實已經係做緊呢一塊㗎嘛。係啊，冇錯。係啦，咁我不如簡單啲去講下，其實你喺香港係本身係做啲乜嘅咧？本身我其實喺香港咧係做啲遊艇相關嘅業務嘅。咁啊，遊艇嘅幾個範疇啦，做一啲遊艇嘅玻璃貼膜啦，遊艇嘅一啲貼紙嘅貼膜啦，成隻船嘅外部啊或者係內部，我都可以用一啲好3M 嘅貼紙咧做一個翻身嘅。咁啊喺呢個市場上邊咧，香港嘅市場咧比較多船啊，咁所以咧嗰個機會比較多啲。咁但係點解你會係一開始嘅時候，其實你係不如咁講啦，其實你係讀乜嘢㗎？其實我就好坦白，我都係中學畢業出到嚟就好社會大學咁不斷去做一啲進修啊，因為我亦都有讀一啲唔同嘅 course 啊，不過都係一啲好基本嘅 course 啊，咁啊有啲 diploma 咁嘅 cert 啦嚇。咁點解會揀咗係即係貼嘢呢樣嘢？貼紙啊，貼開頭你話貼遊艇啦，咁啊點解會去到呢個 angle 咧？因為其實咧喺我做貼紙，即係做遊艇貼紙之前咧，咁我都要經過一個階段嘅，咁就係喺有一啲大型嘅公司咧做一啲做一啲廣告嘅表貼。表貼就係可能你哋會想像得到，成日經過一啲嘅買飛嘅地方咧，就會見到我哋有啲好精美嘅廣告嘅表貼啦。例如可能係你哋一啲大嘅節日，中秋啊、聖誕節，有陣時有啲好靚嘅畫咧，嗰啲我都會做過嘅。即係你係做嗰啲先嘅。係啦。跟住就點樣一個演化就變咗做係真係貼落啲實物嗰度，跟住就做一啲我哋美容啦，可以咁講。係啦，汽車美容啦。係啊，點解會去咗？係啊，點解去咗遊艇美容呢一樣嘢？因為咧嗱，我嗰陣時咧係有一個長時間咧，我就做呢啲叫表貼嘅工作啦。咁啊做下咁啊，開頭係 part time 性質，因為個朋友話：喂，不如你過嚟幫下手啦，好簡單嘅啫，我教你啊。咁啊好啊。咁啊一做咗年幾2年咁啊，跟住就有興趣啦，不斷去演變，不斷去將個技術提升嘅話咧，咁啊有個興趣，有個興趣咧，跟住有一日萌生一個諗法，咦？咁其實如果我長期有工開，我點解唔自己開一間公司去做一啲表貼咧？咁即係有個咁嘅 idea 啦。長期有工開已經好啊。係啦，開檔通常都會諗緊話有冇啲穩定嘅客啊。係啦，咁就不斷去接觸呢一個嘅業務啦，咁一路做咁啊，跟住佢就話：不如開間公司啦！開間公司做咩好咧？咁啊，你如果做汽車咧，即係嗱，如果我做呢啲廣告表貼咧，都已經個市場都好多競爭者。咁我如果新入行咧，我就一係用價錢平去吸引，但係價錢平咧，你又未必一定中嘅。如果你要黐埋一啲好大型嘅機構度。第二，咁你如果唔做呢行，你可以用啲貼紙嘅首位喺邊度咧？一係喺車度，係咪？咁但係車你一打喺 Google 一打就或者 Google Map 已經全可能你屋企附近已經有幾間，咁你又係同一個問題啦。咁你仲要有啲好重嘅一啲成本，例如鋪租啊、燈油火蠟啊、請人啊，咁你全部都係一個開支嚟。係。好啦，跟住再諗，咦？咁好似又唔係我想要嘅範疇喎。不如有一日咁啊，坐天星小輪過海，香港島啦，九龍港香港島啊，紅磡過去北角咁樣。咁我諗下，咦？叮一聲，不如做船啦咁樣。咁啊做船，咦？咁啊又有啲咩空間咧？做玻璃貼啦，船嘅玻璃貼我 OK 啊，因為好 common 啊嘛。第二，咁啊船咧有陣時我見佢某啲公共嗰啲船隻咧，原來有某啲字咧都係貼紙嚟嘅。咁我一諗。絕對有得諗喎！咁即係其實你本身就好似一個迷思咁，定係突然間叮一聲咗，不如做呢樣嘢？就係叮咗一聲，跟住就想向船發展。好啦，咁有目標，係啊，點實踐咧？係啊，就係有一個伯樂。
OK，有伯樂咧，就係我其中一個好好嘅朋友，佢係船廠太子爺，係啦，咁就變相有一日揾佢傾偈啦，咁啊跟住咧，原來你有呢個 service， 大家可以合作喎，因為我哋冇嘛，咁原來你呢個 service 係好嘅，我哋咪可以推介俾我哋客人咯，咁啊一拍即合。即係本身個 market 嗰度咧，如果你開始即係入去做呢一範嘅時候，其實係個 market 唔係好普遍嘅，唔係好普遍。哦，即係你捉到本身係個市場上仲係未有好充斥呢一樣 service 嘅時候，已經走入去啦。係啦，冇錯。同埋最緊要識人好過識字。係呢個人都係嘅，呢個人都係。係啦，咁其實咧，如果你不嬲，你喺嗰度應該咁睇落，其實應該喺香港嗰度都有固定嘅。伯樂啊、金主又好，或者係一啲客源喺度啦。係。咁其實本身應該都生意唔錯啦，係嘛？還可以咯。還可以嘅話，咁點樣有啲乜嘢又驅使咗你會過嚟多倫多咧？因為本身點解會咁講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即其實我哋一路都接住，大家都知道我會做一啲唔同嘅訪問啦。咁好多人咧都會佢以前都好成功已經有可能都做生意好好啊，或者專業人士啊。咁可能咧就會過到嚟嘅時候咧，又要重新嚟過。咁本身都係好多時候都會好迷茫啊，又會有做啲比較啊，跟住就有啲仲係可能未攞到身份，未攞身份添。咁我哋都希望可以即係俾多少點子，跟住點樣可以係佢哋過嚟嘅時候會多少少可唔可以有啲嘢帶到過嚟咧？咁好簡單，你前面嗰橛手已經聽得到，其實同你而家做嘅嘢可以串連到啦。咁帶到過嚟啦。咁有咩可以驅使嘅過嚟會咧？其實喺香港先唔講啲咩立場先啦，只不過我自己個人認為就同屋企人傾開，喺香港呢個環境喺2年前選擇過嚟之前對上嗰幾年咧，咁我哋都睇到好多情況啦。咁但係就我自己覺得就，與其香港個環境可能會比較差，越嚟越差嘅情況下咧，倒不如我仲有能力嘅時間，同屋企人仲有能力嘅，倒不如我哋選擇一個新嘅地方去重新發展，因為用我哋嘅經驗，用我哋嘅人生，用我哋嘅學識，喺新嘅地方又未必行唔通喎。咁其實我哋開頭過嚟咧都係膽粗粗嘅形式，不如搏下啦，同屋企人商量，不如試下咯，50-50得就ongoing。咁即係其實你過嚟嘅時候都未係一個可能都唔可以話係啲客少咗啊，或者話啲客唔同咗啊，係咪先？唔知啊，跟住可能有啲人過嚟嘅時候會慢慢已經 feel 到可能個經濟環境或者個市場環境唔同，跟住其實你頭先都講啦，叮一聲已經可以有個市場觸覺係做呢個遊艇嘅呢個貼紙啦。咁可能又係咪又叮一聲慢慢覺得都係時候嚟啦咁啊？其實就都係有啲客人咧都話賣船，咁我亦都睇到唔係一個半個嘅 case。你話一個半個可能咁啱啫，唔係喎。見到有啲客或者船喺個 market 上邊都好多船嘅盤喎，咁啊，即係你都會分析得到。咁咩人會離開香港啊？咩人會賣船咧？咁就係一個牽使令到會睇到，咦？有啲咁嘅現象出現，我都要為我自己打算一下噃咁樣。咁你一過到嚟嘅時候，其實係你本身已經準備定係我將呢邊手有冇啲人係需要呢一樣嘢咧？或者即係已經係做定功課，即係嚟之前可能話嚟探路先，跟住探完路跟住先至過嚟啊？定係你過到嚟之後先至摸嘅咧？其實好似你話齋，我係後者啦。嚟到先摸，OK。因為嚟到嘅時間咧，唔係應該咁講，我嚟之前咧都知道，呢邊我哋做藍領咧係一定係最穩陣嘅。例如係裝修工啊，或者係一啲即係總之係一啲藍領嘅揸車嗰啲啦，咁因為人工好似比較好啲啦。咁我哋過嚟之前真係做晒呢啲研究嘅，but 嚟到之後咧，又睇到好似又即係可能環境又唔同咗，因為始終我哋用咗起碼9個月時間先至由落實到過嚟，用咗9個月時間，可能個環境又變化咗。咁所以同我哋開頭諗嘅嘢有啲唔同啦。咁但係所以嚟到嘅都要咬實牙關，不如又落地試下啦。真係做咗藍領，因為我嚟到真係做過裝修，都做咗半年8個月差唔多啦，我諗法啦。咁做咗，咁係咪真係代表藍領我揾到錢呢？我深信你如果係開間公司做裝修呢，你會揾錢。但係你係一個細工、中工嘅話呢，就未必揾錢啦。咁我哋通常做裝修嘅分細工啦、中工、大工3個 level 嘅。
咁你話大工嗰啲可能一日有成300蚊至350蚊呢個水平啦。咁我哋細工咧就拜時薪，可能一個鐘都係16個半、17個半咁樣。咁你話計到啊，因為你做8個鐘都係百幾蚊，係咪？咁相對地喺個數字上邊又唔係叫揾到錢咯嚇。咁所以可能好多朋友話想過嚟之前一定要做裝修啦，其實就要分翻開呢個層面去分析咯，係啦，即係我呢個係少少自己意見。好啊，其實都有啲人係覺得即係會嚟到呢邊手都好多需求係落手落腳，即係聽唔少，即係小弟都有時會聽到話喺嗰度嚟其實好需要呢啲整屋㗎或者係做裝修嗰啲，即係落手落腳做嘅，會容易啲揾到工啦。係。咁啊，但係點係啦？即係你本來係呢一樣嘢啦，咁但係到而家你見到成間鋪都要一啲成本啦，或者係要 set up 啦，咁點樣可以哇有一個咁嘅，無論係有咁嘅決心，係會放啲資源落去，要真係有啲燈油火蠟嘅嘢，或者後邊嗰部咩機嚟話？後邊嗰部 Porter， 我哋做一啲 window tinting 啊、PPF 嘅 P-cut 嘅工作。係啦，呢啲都一台幾多錢啊？一台都7-8千。7-8千係啦，嗱呢啲咧本身啲身材工具就慢慢呢度都有唔少啊。咁你要添唔同嘅嘢嘅時候，咁都係成本嚟㗎。咁點樣會係啦？即係就會行咗呢個咁嘅即係兩個方向咧，係啦。因為嗱，我做完裝修咧，咁啊即係都試過啦，落手落腳，真係辛苦嘅，即係叫辛苦錢。跟住咧，我亦都做到咁上下，我真係放棄咗，我想揾翻舒服少少。跟住我揸 Uber 都經歷咗1年㗎啦。OK。咁我點解要揸 Uber 咧？其實我係想咧認識下啲路。係啊，我除咗識路之後咧，其實我真係有啲 friend 都唔係呢個多倫多揸。其實揸 Uber 其實係識唔識到人㗎？我自己就應該咁講，我哋喺個 WhatsApp 群組咧會有 Uber Group 嘅群組嘅，咁你喺嗰度會識到一紮人嘅。咁都係識客嘅，唔會識到客嘅。哦，全部就係識翻啲同行啦。有啲人咧睇電視或者睇乜咧，就成日都好似成日啲司機好容易識到新朋友。都唔係嘅，因為通常啲客咧就坐你車咧，車人嘅時間佢唔多睬你嘅，即係佢會塞住隻耳啊，自己享受佢個 moment 啦。咁我哋又專心揸車，都好少同客咁樣傾偈，因為我哋唔係的士行業嘅人啊嘛。係。你香港的士就話今日天氣好好啊，即係會拗水吹啦，我哋即係唔會應該 Uber 係唔會揾翻舊嗰個司機嘅，通常就會 random 嘅。係啦 ，random 派嘅。OK，除非我同你熟，你每一次都要揾我車，咁就一件事啦。但係呢個機會都幾低嘅。OK，咁啊 Uber 我都試過啦，咁就但係就開頭做還可以嘅，即係一個月都我諗3000-4000蚊都有嘅。未扣有錢，未扣保險啊！我講緊未扣稅係有嘅，不過你扣完之後都可能得翻2000零蚊。係，咁我都經歷咗8個月啦，7-8個月到啦嚇，跟住翻去最後都係覺得翻去同屋企人商量下，不如我有門手藝，我點解唔好好發揮咧？咁啊揸 Uber 我揸到幾多歲咧？同埋見到而家佢啲價錢就可能冇咁理想，即係呢個係事實嚟。咁你接咗得8蚊，你一個鐘有陣時可能幾個鐘冇嘢做嘅喎，喺條街度不斷，你又要有錢又要剩係咪？咁你都要開飯係咪？咁唔係一個好嘅選擇，所以最後我會覺得就係翻屋企同屋企人商量啦，跟住不如投資啲錢啊去開一間呢啲鋪。咁當然啦，開呢間鋪亦都會面對好多問題啦，就係租金啦。唔好講租金住，因為講租鋪先。係租鋪咧，因為呢邊咧就唔係好似香港咁落去其中，我屋企樓下可能揾條街，隔離就賣生果、睇醫生、即係茶餐廳，你隔離有車房都得嘅，係咪？係。Sorry， 呢度咧係擺松齡，你呢一個區域只可以咧係做汽車有關嘅嘢。OK。係十分之難去揾嘅。OK。我就係揾呢個鋪揾咗半年。OK。咁不斷去揾啦，因為你不斷去睇啦，你唔可以靠上網一啲 marketplace 啊，跟住佢影俾你睇就好靚，但係你要設身處地去睇下間鋪，幾大地方，擺到幾多架車，諗要計數做幾多嘢。例如你即係好似而家我哋開咗鋪，都一年鬆啲啦嚇，咁啊正式嚟講真係1年到嘅啫。咁你要計算啦，你預計做玻璃貼，你每一日可以做幾多啦？可能1-2個，或者最多做幾多，最少要做幾多去 afford 翻成個鋪租啦、水電啦、或者係其他一啲雜費啦嚇，因為你可能夏天你要開冷氣啦，會有電費啦。冬天咧你開 heat 啦 ，heat 係最金嘅，無端端你可能要俾多唔知幾多百蚊嘅電費啦，因為你個冇辦法，因為太凍。
咁呢個係我哋叫生財工具啦嚇。咁另外有啲洗車嘅一啲 pressure washer 啦。呢個係你已經做咗一個 estimate， 即係已經係估算要用幾多錢先㗎。冇錯。OK，係啦。咁另外就有啲porter 機啦嚇，即係你要做得快，你一定要靠機器嘅，呢個係事實嚟嘅。因為你一對手，你開頭開業嘅時間，我冇呢啲咁快速嘅cutting machine 咧，都即係你都要一個三四個鐘嘅時間先做得起一部真正嘅車，即係快嘅情況下，你先可以完成到全車嘅玻璃貼。而家有晒 pre-cut 都快好多，即係基本上我諗係3分2啲茶餐廳翻單，攞你台翻單，冇錯啦，個流程係咁樣咯。OK，咁再加上就係要訂貨啦，即係玻璃貼啦、PPF 啦，即係我以前喺香港我用開3M 嘅，咁其實而家我覺得係70% 我都用3M 嘅，30% 咧就係自家品牌。咁睇下即係邊個時，因為3M 始終係世界性大品牌，又係上市公司咧，咁啲客嘅信心會比較大啲，同埋喺嗰個 performance 啊，總之客人嘅角度就係我俾咁嘅錢，我想再用高級啲，咁我哋係有alternative 俾客人去選擇嘅。咁但係頭先個問題嚟啦，其中一樣嘢就係你話原來成個松都係要做同一類嘢啊。咁當然唔係一定間都係同一類嘢。咁你會唔會擔心話其實哇呢度你知道多倫多都揸一段路去一個地方都要時間㗎嘛？咁會唔會係你都擔心話有其他對手係同你做同一樣嘢咧？其實就每個市場都有佢嘅競爭嘅。咁 even 我哋嗱，其實我就搬上嚟Stouffville 呢個位置啦，咁就。當其時揀咧，我都有揀過諗過喺Markham 嘅或者係呢個 Richmond Hill 啦，咁但係end up 未有一啲合適嘅鋪位啦，咁同埋嗰邊競爭都比較大啲。咁咁啱呢邊有啲朋友又講我不如試下呢邊啦，咁我好啦，咁即係我中意聽人講嘢嘛，因為亦都容易中意想吸收人哋嘅長處，因為自己嘅短處比較多。咁上咗嚟呢邊睇咁啊，一睇OK 喎呢個鋪，咁細間又擺到一架車咁，但係其實可以擺2架嘅，咁就逼少少，但係就可以個流程上邊可以 smooth 啲啦。但係通常我就一架車會集中啲，做得會比較好啲。咁另外就係揾呢間鋪嗰陣時咧，就會睇啦係夏天嘅時候會唔會好熱啊？咁其實呢個鋪又好得意嘅，即係如果你閂晒門咧，佢就比較涼少少嘅，即係唔係話好熱嘅。即係還可以，即係可能閂入個閘，跟住好涼嘅。係啦，咁但係都試過，因為呢邊咧都有40幾度曾經出現過嘅溫度，咁真喺嗰幾日咧真係比較熱少少嘅。咁所以我嗰幾日咧，我閂咗閘真係頂唔順。咁有時做嘢都係有啲天氣嘅影響啊。係啊，你冇個健康，咁你嘅健康受到威脅，咁梗係直接同客人講，我有陣時可能呢幾日唔係一個好嘅日子喎，不如再安排個時間啦，咁我會做得好啲咁啊。我已經未開始，我已經流晒汗啦，咁我點做啫？所以呢度比較好啲嘅。呢度啲人有人情味多啲嘅，有啲人性啲嘅。係啊，冇錯。係啦，咁即係其實你都帶翻出又係另一樣嘢喎。原來你揀呢間鋪都係識人嗰個識字。係啊，咁啱就真係識到啲合適嘅朋友幫手，就真係快人幾步添。係啊，即係所以即係如果係大家要研究話要開鋪咧，其實有時可能你自己都諗住從一個好正常嘅途徑，可能喺個 market 度 cold call 或者揾咧，其實可能分分鐘都要走出嚟，可以問下多，即係同人講多句話，你想要做乜，可能都有人會幫到你手啦。係啊，咁咁即係而家你喺呢個咁嘅過程之中咧，其實你即係介唔介意講咧？咁其實去到已經成年幾啦。係。咁去到呢個階段點？你有冇啲乜嘢會做，令到你會令到多啲人認識啊？或者而家你嘅生意會唔會已經去到收支平衡啊咁嘅嘢咧？坦白你話收支平衡可以叫挨住咯，但係即係未係我預期嘅生意啦。因為始終我喺香港本身係做開幾門生意嘅，咁大家計數好清楚咧，你一定起碼起碼應該要超過6個月嘅資金，你先可以叫做抵禦得到一盤生意，跟住 roll over 落去嘅一個挑戰啦，係咪？即係叫製造個現金流。係啦，冇錯啦。咁你話
收支平衡嘅，而家我諗佢係可以勉強啦，但係唔係我想要求嘅嘢，即係我都有啲要求。起碼唔使每個月貼落去做啦。係啦，冇錯啦。咁喺啲通常而家啲好好嘅，咁我哋靠網上啦，因為呢邊地方大啊，唔係好似香港咁。你香港你去 cold call 係咪？係。但係呢邊地方咁大，你揸架車去唔係咁 work 喎。咁你一定係用網上。而家最興嘅幾個 channel 啦，IG 啊、Facebook 啊同埋 YouTube 啦，係咪？咁啊，用呢啲形式去話俾客聽我哋即係我通常就唔會話俾客聽我有幾好。只要話俾你聽，我哋會有呢個 service， 因為點解咧？其實啲客人嘅眼睛都係雪亮嘅，同埋佢哋有陣時佢哋未必好清楚每間鋪嘅強與弱，但係我哋係希望話俾客聽，大家都有個 service 㗎。客人點樣去揀咧？從呢個角度，客人點樣去揀一間好嘅鋪去做，就唔係話我擺晒啲片出嚟，我做得非常之好啊，咁啊，唔係咁樣嘅。即係我成日覺得客人有陣時誤解咗即係用一個 multimedia 嘅平台咧，佢就扭曲咗有啲人嘅諗法，純粹就係我擺晒最靚嘅嘢出嚟，咁但係每間鋪。每個同行啊都有佢強與弱嘅嘢噶嘛，有啲鋪可能佢唔擅長做玻璃貼，揾人上門做嘅，咁我好似唔係㗎，我哋咪全力喺度做咯。個客喺度睇，個客喺度等，我都好 welcome㗎，你咪喺度等咯。咁我可以仲有嘅機會同客互動多少少，傾下偈。即係我覺得有陣時我哋香港人同埋而家我有50% 都係香港人嘅，有50% 係其他國籍嘅，有外國人啦，已經好好㗎。係啊，有唔同嘅國籍嘅人士過嚟幫襯咁樣。呢個都係有啲人係擔心，淨係做香港人或者同一個圈子，其實做唔到咁多。係啊，咁但係。如果係發展到其他嘅圈子，即係成功㗎啦，已經推廣過呢度嘅領域，其實唔係淨係靠社圈咯，其實係自己嘅品牌有其他嘅即係其他嘅人士都會了解得到。但係我哋聽講你唔係淨係做車㗎喎，即係貼紙仲有已經掂埋其他㗎喎。係啊，因為我本身喺香港，頭先我有提過，我係做遊艇嗰啲玻璃貼啦。咁其實香港。我亦都做好多豪宅嘅玻璃貼，咁好啲其實係有啲豪宅嘅玻璃貼係做咩？豪宅嘅玻璃貼啦，因為防曬隔熱啊嘛。哦，即係因為香港都比較有好多地方都西斜，呢邊有啲村屋啊，有啲呢度仲勁。係啦，咁呢邊就更加強勁啦。咁即係變相我用翻我傳統嘅一個技術技巧去喺呢邊話俾客人聽。除咗我做車，屋企我哋都有做。咁一般我哋做 residential 啊，一啲商場啊，一啲餐廳嘅鋪頭啦，屋企啊，尤其是 townhouse 啊 house 啊，咁啊住呢啲咩就係我哋嘅 target 咯。咁另外除咗防曬隔熱，我哋有啲 privacy film 啊，亦都有啲防爆膜啊咁樣，即係有唔同好多元化嘅。即係其實係用緊一個技術。就搬咗過嚟用翻呢啲嘢，然後呢度都有同樣嘅需求。係啊，冇錯。咁其實幾好喎，即係可以衍生到係用同一樣嘢，其實原來唔係淨係車，跟住原來即係有啲人就淨係諗緊車膜啫嘛，即係我唔係做 protection 咪得啦，但係原來啲嘢可以擺入屋嘅。係啊，因為尤其呢邊咧個太陽仲比香港，我覺得好感受到一樣個紫外光啊。其實你可能唔曬，但係你嗰啲紫外光其實你個人唔係我唔係日日出去曬㗎，但係可能你可能真係坐喺個窗邊冇連嘢一陣，可能已經變咗色㗎啦。變咗色㗎啦。係啊，即係呢個我感受到嘅。係啊。係啦。咁喺啲頭先都講咗啦，其實講緊過程之中原來有咁多演化啦，即係都好高興你可以原來將自己嗰樣嘢帶咗過嚟啦。咁其實本身有冇啲嘢去到而家呢個階段，其實你都擔心要面對嘅咧？中間有冇啲嘢棘過你？可能其實好唔好做啊？咁啊，即係好唔好繼續 go ahead 咧？呢個係最正面嘅問題嚟嘅，即係每個月你都會去諗啦，究竟啲生意係點樣咧？如果你生意唔夠又點樣做咧？咁就係不斷去同人即係見到啲唔同嘅朋友啊，識多啲新嘅朋友啊，因為你要喺個做生意嘅領域上邊，尤其是喺加拿大啊，因為加拿大同香港做生意嘅模式係完全兩件事嚟嘅。我開頭覺得，我喺香港有幾間公司啊，自己攞個生意經驗過嚟做咧，其實好似用得着，但係原來而家都超過年幾嘅時間咧，我覺得係兩樣嘢嚟嘅，直頭係嗰個水平啊。因為香港人我哋慣咗好快啊，乜嘢都要快，乜嘢都要係好長。但係呢邊咧，你唔係㗎，即係好似好簡單，個客 enquiry 個想 ask for 做 window tinting。
我哋香港係好快噶嘛，可能喂你今日上晝問，下晝就 confirm， 我聽日過嚟做啦，係咪？仲要問你攞啊，最緊要。係啦，sorry， 但係呢度咧可以儲半年嘅嗰客，佢半年之後先揾你，記唔記得我話半年前問過你咧做玻璃貼咧？哇咁樣。哇，咁即係其實你唔 push 得嘅，push 唔到㗎 ，push 唔到。係啦，push 唔到，同埋佢啲唔會睬你嘅。但係佢覺得佢攞完個價咧，總之佢有一日佢要記得你咧，佢就會揾你嘅。係咁樣嘅，即係你 even 你 send 嘢俾啊 message 啊 text 咧，佢可以唔覆。即係唔介意你係中咗落去嗰度，但係就唔好推佢啦。係啦，你 push 佢唔睬你，但係佢有一日佢會翻嚟揾你嘅，好得意嘅。OK，任何嘢都係。因為我哋公司比較多元化啲啦，除咗頭先所講嘅玻璃啦，咁亦都有做車嘅 PPF 啊、車嘅 coating 啊、轉色啊、洗車啊，做一啲汽車嘅美容啊，咁我哋都會有晒呢啲嘅工具喺鋪頭嘅，咁所以都想俾唔同嘅客人或者嘅即係嘅受眾啊，去知道了解多我哋呢個鋪頭嘅特性，因為其實我哋見到後邊有個咁大嘅機械人咧，其實就係新世紀福音戰士，咁其實我就係好中意，係啦，第一啦，第二又覺得我其實去喺香港又好，喺加拿大都好，我去過好多唔同嘅汽車美容店，大部分咧都係黑色、白色、灰色三個元素啦。咁我亦會諗就話點解我唔可以做一間日式東瀛風嘅汽車美容店咧？俾人覺得更加有印象深刻一啲咧。因為日本嘢喺我哋亞洲人嚟講咧，其實不嬲都係話係比較靚啲嘅、精美啲嘅，係咪？咁 even 我而家嘅 coating 我都係 made in Japan 嘅，直接日本進口嘅，或者某啲玻璃紙啊，我都係用日本牌子嘅，咁所以就有個質素嘅保證嚇。咁所以呢個都係其實想同唔同嘅受眾或者其他嘅 supply 啊去分享。咁呢個其實都係好緊要，因為其實我諗其中一個你都知㗎啦，香港人嘅其中一個精神都其實好啲嘢都係可以 quality 咯。係啊，其實有好多嘢都係淘寶㗎。係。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你要做翻好個質素，就你都要背後係交到啲有質素嘅俾個客咯。淘寶我諗大部分人自己訂開嘢都知啦，佢個片都實好好㗎，嚟到又甩皮甩骨，或者有啲可能好好嘅，但係你總有一部分係唔得嘅要退貨嘅，係咪？咁呢個係真係一分錢一分貨。呢句我就啱啱想講，你未講我都覺得係好多嘢都係。一分錢一分貨，即係其實你如果要做生意咧，其實即係短短咁嘅時間聽到你所講咧，無論係準備啊，或者係做一樣嘢，其實你係冇得馬虎嘅，冇得馬虎。即係就前邊已經構思好你自己本身係開檔嘅時候零零息息嘅開支啦，跟住個貨喺邊度啦。我諗你就算係揾日本貨過嚟，你都有準備過究竟點樣拎過嚟啦。係啊，冇錯。咁所以開檔就算我諗做飲食有自己食材啊，咁但係原來做貼紙咧都唔係話你解決到個表象係俾到人咧，跟住就要去話收到人錢嘅。其實係你要翻單咧，其實都要有自己嘅原則啦，即係自己過到人過到自己咧個原則應該係嚇。咁有冇啲嘢可能話即係本身我哋節目咧好多時候都知道好多人啱啱仲係啱啱過嚟啊，或者仲未可能分分鐘未有身份添，但係又可能有啲人係會想了解多啲，其實過到嚟可能有乜嘢嚟咗一段時間啦，有冇啲嘢可能話俾一啲説話啱啱過嚟嘅人去可能係想同你講下咧？其實我自己喺呢年紀就係一個過嚟人啦，咁最緊要我覺得係唔好因為怕冇工做而去做一啲你唔中意做嘅工咯。即係 even 我今天我都未有身份，但係最緊要清楚自己嘅定位咯。即係例如你係對中意煮嘢食嘅，咁你不如就確切咪人哋餐廳請個企台，你咪由嗰個位開始做起先咯。Instead of 你其實你對，假如你係對裝修冇興趣。你又因為冇飯開，你都夾硬喺度裝修，其實有機會整傷自己。咁下個機會嚟嘅時間，你又未準備好，咁其實機會就白白流失咗。即係呢個係我自己一個想表達或者分享俾嚟緊嘅或者喺呢邊未有身份或者係努力拼搏中嘅朋友嘅一個，盡量堅持翻自己想做嘅嘢。係啦，就唔好為咗生計或者係
即係馬死落地行去係啊咁快就放棄，冇錯即係盡量揾緊自己想做嘅嘢啦。係啊，係啊，咁啊，好緊要嘅。希望大家都可以順利啦，最緊要都希望大家順順利利，即係呢度本身都係要有機遇嘅，係啊所以多啲咧出嚟蒲下頭，認識多啲人咧，咁可能咧就揾到啲點子，因為見到成個訪問之中咧，都係要需要有啲人係大家互相交流，俾到點子你，同埋可能你諗到嘅嘢係真係有需要係幫人哋有幫你一把先會揾到你啱嘅鋪啊，係啊或者係好嘅客源咯。係咁啊，好多謝你嘅時間先。嗱， Thank 咁啊，希望可以呢集嘅內容可以幫到大家啦。OK。福生無量天尊。